我叫林佩玲，18歲，係大學1年級嘅學生，兩隻耳都有先天嘅感音性神經弱聽。記得第一次戴助聽器嘅時候，我先知道原來冷氣機會有聲，風扇會有聲，連寫字都會有聲。求學時期，個個學生都鍾意上堂細聲講、大聲笑，但我永遠都聽唔清楚我啲同學講緊啲乜嘢，所以只可以唔知頭唔知路咁陪笑。有時喺屋企，細佬叫我又聽唔到，阿爸叫我又聽唔到，搞到佢哋以為我嬲咗佢。其實唔係嘅，不過有時都因為呢件事而搞到成日都鬧交。由細到大，我都鍾意去街市，因為街市講嘢會好大聲、好清楚，識得耐仲要有傾有講，俾到好大嘅安全感喎。我鍾意聽歌，亦都鍾意唱歌，但我好少會表演俾人聽，因為我唔知道自己會唔會走音，會唔會唱錯音。有些燭光未燃亮，若愛太苦要落堂，吉他斷線亦無恙。To hug someone, to kiss someone, the best is yet to come. 若要錯失永不能守，得到也不代表長久。假使快樂有盡頭，痛苦也未會不朽。寂寞半點，假如不能承受，這生命注定過得不易，笑或淚，亦有時候。To hug someone, to kiss someone, the best is yet to come. 若你說不再聽情歌，不想再經歷這漩渦，假使抱住你拳頭，到底也沒法牽手，就是為了追求一秒平靜，將感情隔離半點，感動到壓實，沒法承受。永遠有不妥協傷口，有些好先不放手。若你太刻意淡忘，越會補不到缺口。Why don't you hug someone?Just kiss someone, the best is yet to come. 最好的尚未來臨。我鍾意寧靜，但係助聽器就帶走咗我嘅寧靜。